家好啊，又返嚟 PAD 啊！一睇下之後買咗佢個包包啦，十年抽啊今次。大家有冇觀察啊？應該係執笠的象徵啊！嗰啲自家合作嗰啲咁嘅鋪，而家開始玩十年抽，就係咁簡單，睇一條嘅先。到而家都冇咩？從來沒有。得呢啲算唔算係好嘢？佢做廢喎，而家咁樣，呢個年代仲有呢啲咁嘅嘢。呢隻之前都好似係唔係話勁，但係幾多倍㗎？一個655.5喎，試咗先知啊，5.5真係，其他基本上都係垃圾。純印花向嘅玩法，跟住呢，就仲有3下 V0，目標呢，就係劍聖，同埋呢隻都幾好玩，用佢搭黑長尾都幾好，想要多1隻半隻啦，最好有嘅話，嚟啦！黑白配，藍色朱古力，仲有好多隻手，仲有啲黑白配。師姐啊，畀一條柱擋都冇啦，啲咁嘅怪獸。連奇蹟，奇蹟啊！竟然係我冇嘅符類，好過冇啦。PAD 滴住啊，捱埋到15週年啦，加油！